開心啊！買一隻 Molly 啊，好靚㗎，今日先發售嘅。咁咧就呢個係一個英國嘅設計師咧 design 嘅，咁佢叫 John Burgerman 係啦。開，快啲開！期待啊，因為佢哋係毛毛嚟㗎，我忍唔住買咗。咁咧我自己又中意啲好 colourful 嘅公仔嘅，咁你哋都知啦。如果睇開我啲片咧，我又中意毛毛㗎嘛，咁唔買佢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咁都係證書啦。哇，正啊！個毛毛啊！喂，邊度真係？俾啲時間我啊，好多膠紙啊，真係。冇啦。唔係藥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真係好得意。妖，幾廿個膠紙。哦。哇，得意啊！得意啊！你輸埋嚟睇下，係咪定我開埋嗰隻狗頭啊？係咪狗嚟㗎？我唔知係咪狗嚟。我想講佢咩啊？頂上面有隻公仔，但係佢有個狗耳咯。咁啊，好得意啊！我見到張相咧，佢隻眼好靚㗎。佢隻眼咧都好似做咗嗰啲塗鴉咁樣咧。喂，我擰下面俾大家睇先，因為我拆咗支槍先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大人小朋友都中意。呢啲眼仔啊，係我最中意嘅，即係呢隻係我最中意嘅。轉俾大家睇，轉。哇！佢隻腳仔咧又係毛毛啦，跟住裡面咧又真係好 colourful 啦。係呢個 designer 係中意啲好 colourful。咁咧就唔知幾粒波係做咩？幾粒波係做咩？可以入到去咩？哇！佢條管都係彩色㗎，我中意啊！佢對鞋咧毛毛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呢度有兩隻眼咁樣啦，跟住支槍咧又係馬卡龍色啦。啊！跟住隻耳仔咧可以揈得㗎。啊！跟住咧佢啲 detail 位真係要影一影俾大家睇啦。佢隻耳仔隔離咧，呢個係唔開心啊，依邊係唔開心嘅。佢依邊咧，另外一邊係開心樣嚟嘅，超得意啊！呢邊啦，佢未轉到過嚟，係咪啊？跟住佢孭住嗰兩個兜咧 ，A、B 嗰度咧，裡面又換翻啲波波啦，然之後咧又係一個開心一個唔開心咁樣噶，係好靚啊！好嘢，我揸喺度俾大家欣賞，可以大家如果有時間可以上嚟高視網。咁淨係得呢隻 display 嘅啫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垃圾，走啊！佢喐緊有啲啦，耶！嗰隻嚟玩勁啲喎。